好咁啊，好耐冇拍呢類型嘅片啦。咁你當呢個係會客室咁樣啦。咁我今日咧就邀請咗一個導師朋友上嚟啦。咁啊，Fiona 老師啦，我打個招呼先。Hello，大家好，我係 Fiona 老師。係啦，咁就即係最近合作緊一啲課程，咁好多朋友都會問：究竟呢個課程係啲乜呢？咁亦都有啲 topic 其實可能好多人係感興趣嘅，即係譬如話有啲人成日問就係前世今生啊，輪迴係乜嚟啊？或者其實好多時候啲人好想了解自己天命或者天賦啦。OK，咁大家都知其實我係偏向心理嗰邊，咁呢啲其實我唔係好答到，咁所以今日就請阿 Fiona 老師嚟分享下少少，即係佢對呢一方面嘅睇法咁樣啦。OK，咁所以就我自己再問啲問題啦。OK，咁你哋大概半個鐘左右嘅啫。OK，咁所以大家即係睇得幾多就得幾多啦。OK，咁先問你第一個問題啦，即係個課程本身叫靈魂解碼啦，而家變咗做輪迴解碼。咁其實輪迴點解對一個人咁緊要咧？其實輪迴咧係可以解到好多前世今生嘅問題。咁好多時我哋睇到今世嘅問題同埋課題咧，有好多其實都解到嘅。但係有好多咧，其實都會覺得，哎呀，點解會遇到啲咁嘅事？點解重重複複又係遇到啲咁嘅人？咁好多輪迴嘅一啲 detail 就可以解到啦。呢一方面。OK，例如咧，有冇啲例子？有嘅，例如講我自己為例啦，例如我都會成日都會見到我今世嘅家人嘅好多問題。咁一開始細個嗰陣時就會覺得其實遇到呢啲問題我唔識解答，我亦都唔明白點解會成日都係同佢哋溝通有啲不和嘅狀態。咁直到我有一段時間去睇翻以前世嘅一啲輪迴嘅事情，咁就發現原來點解佢哋會對於譬如例如金錢嘅執着咁樣。咁因為我嘅對金錢嘅睇法同佢哋金錢睇法咧係有啲衝突嘅，一開始嘅時候。咁所以我就一路都唔明，但係後尾我睇翻輪迴咧，原來有一個前世嘅故事同佢哋一齊經歷過嘅。咁我就突然間明咗，原來佢哋對金錢嘅睇法係前世輪迴得翻嚟，而當嗰一世嘅時候，我又係有一啲唔同嘅處境，同佢哋經歷有一啲唔同嘅嘢，咁所以同佢哋咧係完全兩個世界嘅對比咁樣。Okay. 金錢上。咁當睇到呢樣嘢嘅時候，係讓你接納佢哋多咗。係啊，我覺得係嘅，係啊。而其實改變唔到佢哋嘅。最大嘅可能性係改變自己。OK，咁所以即係你對佢哋嘅接納就係由呢個事情你睇得翻啦。咁所以你接納到嗰個程度就高咗啦。係啦。OK，因為我有個問題嘅就係，雖然我自己可能有答案啦，但係即係可能問下你 verify 下，即係我嘅睇法究竟啱唔啱？因為坊間有好多人咧，即係對前世今生有一個錯誤嘅睇法係咩咧？就係譬如話舉個例子啊，有一個人咧，今世對我係成日有身體暴力嘅，即係成日打我嘅。咁有啲人就可能去諗咩咧？就肯定我前世打過去啦，所以佢今世嚟打返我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呢個講法唔係好正確嘅。因為我個角度係咩咧？就係佢今世打你，唔係因為你前世打咗佢咯，就係前世你都係俾佢打緊咯。而你唔識反抗嘅話，或者佢學唔識一啲嘢嘅話咧，就唔係嚟報仇嘅，其實係只不過嗰個戲碼係重複發生嘅啫。即係呢個係咪咁樣㗎？我嘅睇法同埋我認知嘅嘢裡面都係咁嘅。OK。係啦。所以啲人唔係嚟攞債，純粹係大家同樣嘅劇情係不停 loop 落去咁樣嘅啫。其實好多時都係咁。如果話講攞債呢樣嘢有第二種解釋嘅。係點㗎？係。咁而我嘅理解裡面咧，其實債咧係一啲自己 sign up 咗嘅嘢。即係喺輪迴當中咧 sign up 咗一啲事情啦，一個 promise 啦，或者一啲睇法上面，我要對呢個人付出啲乜嘢。
咁其實係自己 promise 咗自己，然之後有涉及對方嘅世界。咁如果係有呢個咁嘅承諾咧，咁就必須兌現啦。咁呢啲就算係人情債又好，感情債又好，乜嘢都係類似嘅債。即係有啲人喺熱戀入邊講嗰啲嘢，我真係好想下世再去見到你嗰啲啊。係啦，冇錯。咁大家講嘢就真係要小心少少啊！你遇到嗰啲人，可能就係又係呢啲同承諾相關嘅嘢咯。OK，所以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自己靈修嗰個經驗？可以啊。其實我好細個開始，大概6歲啦，就開始意識到呢個世界係有靈性或者靈體嘅。你睇到嘅？我感覺到。OK。但係我睇到咧，我成日都以為係用肉眼睇到先算睇到。所以我一直都以為咧自己嗰啲係幻覺嚟嘅，或者係幻想嘅。咁好細個6歲嗰陣時，我就會開始見到，譬如一啲我玩嘅公仔啊，或者係一啲figure 啊嗰啲嘅類型嘅嘢啦，可以同佢哋對話嘅。但係個對話咧，佢譬如呢個公仔同另一個公仔換咗咧，亦都係可以同時間嗰個靈魂對話嘅。咁當時我係唔知嗰個係靈界嘅朋友啦，或者係靈性嘅一啲靈魂啦咁樣。咁然之後我就覺得係玩嘅啫，係覺得可能細個遇到啲唔開心嘅嘢啊，會覺得要揾人傾訴，但係又冇人傾訴啊，咁我就會同呢啲靈魂對話。咁我第一個印象咧就係見到一個喺幼稚園抽翻嚟嘅公仔。咁呢個公仔係一個黃色嘅，好似一個 Care Bear 嘅一個嘢嚟嘅。咁然之後我就開始同佢對話，我就話呢個肯定係我嘅守護靈啦咁樣。但係6歲嘅我其實係冇可能知道究竟咩叫守護靈，冇人教過，屋企冇人拜神，冇人要有啲咩宗教咁樣，係啊，所以呢個就係開始嘅狀態。咁6歲之後咧，其實一路以嚟到10幾歲咧，我都會對靈性好有興趣。學校咧係天主教學校嚟嘅。大個咗之後啦，即係過咗幼稚園啦。咁然之後呢段經歷咧，其實都幾有趣，因為我都會開始睇聖經啊，但係因為屋企又冇宗教啊，咁所以就唔俾我入去呢個宗教嘅，亦都係啦，佢哋反對嘅。咁但係我又好有興趣，咁我就會覺得學咗一種以愛為本嘅一個狀態。但係其實有冇人教咧？我又覺得好似冇人教喎。因為大部分都係啲老師講下啲聖經嘅金句啊咁樣，咁其實就冇㗎啦。亦都冇入去教堂，亦都冇領洗嘅。咁大概10幾歲14歲到啦，我就開始突然間咧入咗個書局，以前好出名嘅一啲書局咁樣啦。咁然之後入咗去就睇到一本書，就係關於一個人類學家點樣去研究一啲古老嘅民族嘅一啲靈性嘅咁樣。咁我就開始覺得哇！呢本書可能係俾到我一個好大嘅答案。由細個6歲到依一刻10幾歲嘅時候，所有嘅嘢可能我都有解釋啦。開始。咁我就向住嗰本咩書嚟㗎？係嗰本叫做中文真係唔記得，但係英文係叫做呢個 Carlos Castaneda。死啊！唔識。係啊 ，Carlos Castaneda 嘅書。我想係一個人類學家，我見到你呢度都有一本嘅。我有咩？係有嘅。嚇！我有啊，我上次睇到你係有一本，係你都有一本。嚇係啊！係啊。點串啊？嗰個英文？Carlos Carlos Cast。哦。係呢本書。中文嘅書名好長嘅，所以我從來都唔記得。英文其實都好長，係人類學家寫嘅咁樣。OK。咁我就開始向住呢方面發展啦。我就以為人類學可以俾到個答案。咁所以咧，我喺香港讀書讀唔成嘅時候咧，我就去咗諗住去一個美國去研究呢個人類學啦。點知峰迴路轉咧，其實我揀咗幾個國家咧，越想靠近美國越去唔到。係啦，細個嘅時候係去唔到。你講住先，我睇下嗰本書係乜？係。
呢個世界嘅嘢咧，我係好有趣嘅，就係、我去嚟去去都去唔到靠近美國嘅國家，加拿大啊，嗰啲諸如此類都去唔到。咁我最尾咧就 end up 咗去咗澳洲讀書。咁而我突然間有個人生嘅使命，就係我要揾宗教同埋靈性嘅答案，但我又唔可以同屋企人講。咁所以咧，我就自己話我要讀書咁樣，就 sign up 咗喺澳洲嘅課程啦。OK， 好明顯咧，呢個、我就係買咗好多書係冇睇嘅。哦，未開封嘅。未開封啊！呢個肯定係啲學生講過好嘅。係。跟住我買咗，未輪到佢咯。係。哦，人類學家寫嘅。係啊，冇錯。佢係講乜㗎？就係呢本啊。係啦。佢有好多冊嘅。哦。呢本係其中一本，但係唔係第一本。我睇咗第一本，然之後開始咗。OK。係啊。OK。好似你呢度都有第一本嘅。嚇係。我就話。仲有㗎，係啊，可能好似開封咗㗎，不過好似冇乜被掂過咁樣，係啦。咁你講住先。係啊。係。咁我就因為呢本書咧，就峰迴路轉咁去咗澳洲度讀書啦。咁其實澳洲咧係嘅經歷都好有趣嘅，因為我一到澳洲本土咧，我就開始咧明白西方靈性嘅各種道理同埋一啲 topic 咁樣。咁有咩都研究過㗎啦，其實因為喺我最空餘嘅時間，我就用晒所有嘅力量啦，所有嘅心力啦，去研究西方宗教同埋靈性、身心靈嘅角度係點樣嘅。你揾到啦！原來係一個系列嚟嘅。係啊，冇錯啊，係啊，就係咁樣。我大概記得邊個學生介紹。係啊。呢本係開始。Teaching of Don Juan 開始。呢個係咯。呢個係好似第二冊。第二冊啊。係。Separate Reality 係好正㗎都係。好正。係啊，我覺得。咁我睇呢本先。不過唔得，我要睇埋一的法則先。好。一的法則而家去到第二冊。好犀利㗎你！第一冊好堅持。我唔係好中意睇第一冊。係。因為第一冊佢講好多外星啊，同埋人類嗰啲起源咯。哦。但係第二冊先，即係因為我係比較想睇一的法則係點講修行。去到好似係去到第二先開始講呢個 area。第一冊講好多嗰啲維度啊，外星人啊，冇大陸啊嗰啲，即係地球歷史嗰啲嘢咁樣。首先講咗，我都係冇睇到呢本書嘅。都係你唔想睇。係啊。係啊。咁，但係我睇晒佢所寫嘅所有嘅書，我都睇晒嘅。我睇晒。係啊，Carlos 嘅書。咁你就係喺澳洲讀人類學啊？係啦。就因為佢。係啦，冇錯啦。但係其實好遠嘅，因為我係想去美國。我甚至乎喺澳洲嘅大學裏面咧，我選修咗Spanish。咁我希望有一日我係去到美國嗰度咧讀人類學嘅。但係呢樣嘢係冇發生過嘅。咁我就解釋下少少關於我嘅背景喺澳洲啦。咁我一去到澳洲我就選修咗商業嘅，其實，因為我要對屋企咧係交功課嘅咁樣。咁如果唔係佢哋就唔會明白其實我去咗澳洲係做乜嘢嘅咁。咁我一路讀商業科啦，同埋一路讀人類學啦喺大學裏面。咁我就選修咗人類學嘅學士同碩士學位。咁然之後咧，其實我去到呢個點咧，其實我已經係覺得我研究咗好多嘢㗎啦。甚至乎我選咗一樣嘢去學就係靈氣。咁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step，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我就算讀咗咁多嘢啦，係咪研究咗咁多嘢啦，我都係未揾到個答案。揾唔到一樣嘢，我覺得好係我想要嗰樣嘢。我已經研究晒由人類起源到而家呢一刻，所有宗教啊、靈性嘅各個類型嘅嘢都未揾到。咁然之後咧，去到大學完結咗啦，咁我發現咗其實我自己對於靈性可能都覺得接近少少啦，就係有學咗靈氣。咁而我就開展咗一個 side business，就係關於靈氣同埋一啲首飾嘅。
咁嗰個世界裡面嘅嘢係非常之有趣，因為係一個西方嘅一個 area 嚟嘅，係一個好少數人會知道嘅嘢。咁咧，佢哋咧就好似嗰啲將啲譬如好似天使啊，或者係一啲神佛啊咁樣，就連結住一啲首飾。咁咧，透過一啲首飾咧，例如一隻戒指咁樣，佢哋就可以通到靈咁樣。咁有好多呢啲嘢我都好得意，好有興趣嘅。咁又做咗幾年咁樣，都好長時間嘅，on and off 咁樣做。咁跟住咧，有趣嘅地方就係咧，有一日我就讀下大學啦，碩士學位嘅時候咧，我就遇到一個人。咁呢個人咧就係變成咗我一生人之中非常之一個好大嘅經歷啦。就係後尾我就同佢結咗婚。咁點解講到呢度咧？因為咧，其實因為結咗婚咧，我想要一個婚姻嘅生活，而我同神咧突然間或者係一個靈啦，咁我叫做神啦，但係大家都可以有啲唔同嘅睇法咁。咁對於神靈嚟講，我覺得我同佢許咗個諾言，就係話我俾咗2年時間我 take a break，我要停止晒所有一切靈性嘅嘢。2年後咧，我會再重新再 reconnect 過。咁跟住嗰2年咧，就發生晒一啲我天旋地轉、天翻地覆、冧晒所有嘢嘅一啲事情，令到我突然間咧喺2012年咧有個覺醒嘅機會。係啊，因為11年開始，12年正式係覺醒咁樣。咁咁啱咧，就係09年我許下呢個諾言啦，然之後11年我就覺醒咗，12年我就正式知道發生咩事。咁11年發生咩事咧？就係我突然間聽到同埋睇到呢個世界嘅弦外之音，同埋係好清晰嘅，即係話好似我見到你坐咗喺度咁清晰。好似聽到有人喺我隔離講嘢咁清晰。咁我第一個時間嘅反應咧，就係我首先去揾醫生先嘅。因為我覺得，哎呀，我都唔知發生咩事，點解會咁咧？我以前睇到嗰啲嘢同聽到嗰啲嘢都係類似係一啲。即係覺得自己黐咗線。係啊。幾好。我真係覺得係黐咗線。係啊，類似係一啲我唔明嘅狀態咁樣。咁我黐咗線，我就去睇醫生啦。我問咗好多嘢咧，醫生都係解釋唔到嘅。但我都好乖嘅，我有食藥啦，有睇晒所有嘅專科啦。喺澳洲睇。喺澳洲睇，係啊，甚至我都有返香港睇過嘅。咁醫生係解釋唔到好多，例如點解我會首先，譬如聽到你未講一句説話，我首先聽到先，然之後你先講嗰句説話。例如點解我會出街嗰個聲音同我講一啲嘢，跟住就會發生嗰樣嘢。就係非常之直接同埋準確嘅咁樣。咁跟住咧，去到呢個位咧，我就發覺其實醫學係未必解釋得晒。我唔反對醫學，但係佢解釋唔得晒。咁我就開始咧接受呢啲聲音同埋一啲影像同我講嘅一啲説話，同埋教我嘅一啲嘢。咁我基本上咁呢啲其實會唔會同你前世嗰啲修行有冇關嘅？絕對有關係。有好大嘅關係，因為我後尾就睇得翻以前前世。因為有啲人好努力追求呢啲境界，你突然間2年咁樣乜都冇做過，然後咁樣有啲人心理唔平衡，需要解釋下原來同前世修行有關。係啊，但係其實咧，我想話咧，我許下嗰2年承諾take a break 之前咧，我係發咗一個好大嘅願嘅。就係我同神講嘅話，我今世一定要有一個聯繫，同你一個好強烈嘅聯繫，一個 unbreakable 嘅 connection。係啊，咁但係都同我前世係有關係嘅。係啊，咁樣咁，所以就之後嘅嘢就係發生咗好多好奇怪嘅事啦。我聽到睇到嘢啦。咁然之後我就跟住去做啦，同埋佢話其實我聽到呢啲聲音嘅時候咧，我係可以幫到人嘅。咁我就去實踐啦。當時嗰一刻我就係未必有咁大嘅信心，我就係覺得可以幫到自己。但係到突然間有一刻，我就又發生咗好多人生嘅起起跌跌嘅時候咧，最終咧佢都係
話俾我聽，其實我要臣服於呢個使命，同埋呢個天命。咁然之後我臣服咗之後咧，就所有呢啲好離譜嘅 ups and downs 都消失咗。OK。係啊。明白。所以我想問下，即係所以而家嗰套課程其實都係咁樣嚟嘅。係啊，冇錯。OK。點嚟㗎？即係幾時開始話俾你聽有套咁嘅嘢嘅？其實呢套嘢咧係由一個2017年開始嘅。哦，OK。係2017年開始嘅。即係都9年前。9年前。9年前。係啦。係。咁呢套嘢嘅起源咧，就係我有一日經歷咗好多我個人嘅事情啦。然之後就真係好傷痛嘅事情。咁我就要由一個地方搬去另一個地方。Okay. 而我係冇錢啦，冇人啦，冇親人喺身邊啦。基本上就係走難。跟住咧去咗另一個地方，咁都係喺澳洲嘅。咁我去到一個地方，有一個朋友收留咗我。咁我喺個房嗰度咧，就係一間綠色嘅房，我記得一個綠色嘅環境咁樣。跟住咧，啲聲音就話俾我聽，你係時候攞部電腦出嚟啦。咁我就攞部電腦出嚟啦，我擺咗喺台嗰度啦，我唔知發生咩事啦。然之後佢就同我講，以下嘅內容唔該你寫低佢。咁我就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咁佢就叫我一個逐個字英文咁樣打出嚟。咁譬如好似就打咁樣，嗰個字其實掟出嚟嘅。跟住我一路打嘅時候，我已經流晒大汗，流晒啲冷汗出嚟，因為我覺得做咩要我打呢啲字咧咁樣。咁然之後我打完之後睇翻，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其實就係我而家教嘅嘢嘅軸心嚟嘅。即係即係呢個輪迴解碼定係包埋你其他課程？包埋晒我其他課程。Okay. 而輪迴解碼咧係裡面嘅其中一個部分嚟嘅。OK，明。係。明。OK， 幾有趣。咁我想問就係話，即係其實呢個課程係最重要係個作用究竟喺邊一度？個作用就係話咧，其實你可以從一啲你嘅生日數字又好，或者其實你應用到嘅數字都好，可以睇翻你輪迴嘅課題。咁輪迴個課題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其實你如果唔知道你自己做緊啲咩試題，你又未必有解決嘅方法嘅話咧，其實你會重重複複發生嗰啲嘢。即係我哋呢個課程係人生補習班。係啦。你唔想諗翻嘅話，就要上啦。係啊。即係但係我可唔可以講一樣嘢，就係話，如果譬如有啲人上一世嘅課題未做好，嗰啲課題其實都係會帶到去今世。係會嘅。OK。如果有啲人好棘嘅話，其實係咪講緊佢好多世嗰啲功課未做晒？係嘅。所以即係疊加到喺今世入邊。真係會咁。所以有啲人比較棘，有啲人冇咁棘，就係講緊即係每一個 life 入邊，其實佢嗰啲 topic 究竟完咗幾多？可唔可以咁樣講？可以咁樣講。係啊。幾有趣呢個。咁天命同天賦又係乜嘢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呢套嘢會唔會睇到天命同埋天賦嘅先？係會嘅。會嘅。喺數字入面係可以睇到嘅。OK。係啦，咁尤其是數字其實係一啲好實質嘅嘢，你就唔一定要用，譬如好似透過通靈啊或者靈力啊去睇到呢啲嘢，當然有係好嘅。但係如果未必一定有，或者你未開始 develop 呢啲嘢嘅時候咧，喺數字入面其實真係可以睇到好多嘢嘅。例如天命同天賦啦。咁我首先講天命先啦。天命咧其實係一啲你嘅靈魂咧被創造嘅時候咧嘅一個願景嚟嘅。嗱，假設我會明白到一個靈性嘅世界裏面，靈魂亦係一個起點嘅。咁個所謂嘅起點，即係好似我哋人生出世咁樣，一個 BB 出世嘅時候，咁靈性嘅起點或者靈魂嘅起點咧，以我嘅理解咧，係創造者或者創造神，佢嗰一下咧，突然間覺得其實我希望呢個世界有更加多大愛。咁咧，突然間個願景就會創造咗個靈魂出嚟啦。
咁呢個靈魂咧就抱住對呢個世界嘅一個希望，可以去實踐。當然啦，創造者嘅心態就唔係話你一定要去做呢啲嘢，但係咧做呢啲嘢咧係會好開心嘅。OK。所以咧，天命咧或者係使命咧，其實某程度上咧，最根源嗰個狀態咧，就係究竟我哋出生嘅時候，靈魂出世，生生世世輪迴嘅時候，其實我哋做乜嘢係會令到我哋最快樂、最開心嘅？咁呢個覺得係非常之有意思嘅一個境界啦，因為開心嘅時候係咪會容易啲嘢係容易 resolve 咧咁樣，或者係容易衝破咧？你知道你自己嘅使命或者天命嘅時候，會唔會覺得好有意思、好有價值？然之後可以帶俾呢個世界呢個願景咧咁樣。咁我都覺得係大愛嘅一部分嚟嘅。OK。但係能唔能夠講就係每一個 life 都係同呢一個有關？有兩個方面嘅，第一個咧就係原本個天命，第二個咧就係今世嘅使命。係啦，所以喺輪迴解碼裏面咧，兩樣嘢都可以睇到嘅。咁個 core 係最原本嗰個定係今世嗰個？最原本嗰個 core 係最原本嗰個，今世嗰個係另外一個方面可以睇到。你話 so core 係嘛？so core 其實有兩個計法嘅，咁兩個計法有唔同嘅睇法。係啊，但係如果你話 so core 應該係今世，即係我哋而家識嗰個係今世嗰個。即係今世。即係但係我未睇我靈魂嗰個。冇錯。咁你不如睇下啦。可以嘅。而家計唔計到㗎？而家要啲時間。咁冇得留，遲啲先。我就係知我今世嗰個嘢。明。天命就係咁啦。係啊。天賦咧？天賦其實係一啲你與生俱來你可以做到你嘅天命嘅一啲工具。咁即係話，例如我與生俱來係一個愛嘅使者，咁我嘅愛咧就好澎湃啦，咁樣即係用愛嘅角度去出發。咁呢個係一個拼圖裡面咧，即係好似一個 puzzle 裡面，其中一塊就係我嘅靈魂。咁有粒有凸嘅位嘅，咁所以咧我哋嘅凸嘅位咧，即係突出嘅位咧，就係我哋嘅所謂天賦啦。咁喺輪迴解碼裏面咧，其實都會睇到呢啲天賦才能究竟係啲咩嘅。你擅長啲乜嘢啦？你可以做到啲咩係俾人哋做得非常之突出啦？係咁樣會睇到嘅。其實呢個解碼裏面。不過我有個問題問，不過你都應該未必答到。你試下。因為啲人即係因為推廣呢個課程入邊，即係啲人可能會有個疑問就係呢一套輪迴解碼其實同生命數字有咩分別？而我知你冇上過，唔知咩叫生命數字，咁你答唔答到？其實都以靈性嘅角度，我可以答到。你講下啦咁。嗱，如果我講得唔準確，你話俾我聽啦。我唔知準唔準確，你講咗先。我覺得其實喺呢套數字系統有一個重點嘅位咧，就係喺你同埋靈之間，或者係 source，我平時叫做 source 或者 creator source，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對話嚟嘅。呢樣嘢可能我同你都未必有分享過，原來一個對話咁樣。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對話嚟嘅。咁呢套系統嘅對話嘅用意咧，係因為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其實圍繞住好多物質世界嘅嘢。咁而數字對我嚟講，或者對我理解呢個系統嚟講咧，其實佢係可以透過呢啲密碼嚟當下又好，聽日又好，你計算你生日又好，乜嘢都好，用咩數字其實都可以立即對話。咁可能佢嘅用意並不是淨係解構一啲嘢，而係你當下明唔明白究竟係發生緊咩事，或者係當下你可唔可以知道你想要知道嘅嘢嘅答案，係可以即時翻譯嘅。明。咁即係同神溝通。係。OK。咁所以我而家做咗嗰套卡就係溝通個係同神溝通嗰個渠道啦，即係可以用嗰副卡。OK。幾好。
不過我自己講，因為我兩套我都學過啦，咁、但係就我能夠講就係、其實我覺得呢一套係真係會比較 focus 喺你嘅功課究竟喺邊一度，係即係你嘅功課究竟喺你嘅課題、人生唔同階段或者你整體上你呢一個 life 其實要學習或者要逼呼嘅嘢究竟係咩咧？咁其實好大部分嗰個 focus 係就係嗰個你成長嗰個位置，或者你點樣去解到你自己嗰個課題咯。係啊，咁所以呢個就係你問我嘅話，其實可能係兩套都幾好嘅，但係即係嗰個焦點上個着重點係會有啲唔同，只能夠咁樣講。咁所以如果你兩套學晒嘅話，可能整合埋去會係一個比較全面嘅一個睇法咯。係啊，你仲有冇嘢講啊？冇乜特別。咁我哋因為我要有嘢講，我可以好多嘢講。因為8月，我哋8號同9號就係有呢個課啦，2日嘅。咁呢個係第2班嚟㗎啦。OK，咁所以就第2班亦都改良過啦。OK，咁你都知大部分身心靈比較靈性嘅老師講嘢其實係比較難明嘅。咁而我最主要作用就係翻譯為人話嘅啫。OK，我係比較擅長用人類語言溝通，咁所以大家即係如果對想了解自己身邊啲伴侶啊、小朋友啊，更重要就係了解自己人生究竟棘咗喺邊度咧，或者你揾唔到自己嗰個天命究竟喺邊嘅話咧，咁呢一套學問其實係會有啲幫助。咁更重要嘅就係、呢套嘢喺 AI 上面暫時未有，所以唔好諗住 AI 唔到，AI 嘅嘢係基於喺網上有嘅，但係如果有啲嘢喺網上冇嘅話咧，咁就基本上 AI 唔到㗎啦。呢件事咁咯，咁所以有興趣嘅就聯絡我啦，係啊，咁我就俾翻啲資料你，咁即係今個禮拜6日就係上課㗎啦。OK，好就咁，拜拜。拜拜。